其實問題嘅關鍵唔係在於如何攞返杯奶，而在於我哋如何思考損失同回報嘅關係。我會將呢個問題當作一個機會，研究如何有效利用資源，避免類似情況發生。啲人見工講到好似係開經濟學講座咁，連杯奶都可以講出資源分配嘅人生大道理。唔知考官聽完會唔會拎返張凳仔坐低慢慢諗？所以你睇到啦，重點唔係真係解答條問題，而係你嘅思考方式同表達能力。原來條問題根本就係用嚟試穿我哋係乜嘢類型嘅人。攞返杯奶唔係重點，呢啲冇解嘅情景就係要嚟提醒我哋，解決問題未必有標準答案，但思考方式就可以決定我哋點樣面對未來。咦，你都開始有哲學思維啦！呢啲嘅回應都帶出咗 Don't cry over spilt milk 嘅心意。咦，好似幾有意思喎！成語 Don't cry over spilt milk 係好有意思，教我哋事已至此，後悔都冇用，所以要看前看。